歡迎大家收睇茶博士掛嘅第124集啊！咁啊，阿博士咧就風塵僕僕，剛剛咧就喺呢個佛山翻嚟香港，係咪啊？定係還是？係啊，好夜翻，琴晚都。琴晚好夜翻食咁樣。晚飯翻。咁啊，博士嗱，你即係風塵僕僕啊！咁你而家有冇留意嗰個國際新聞嗰個變化？少少咯。你問我，我答到你嘅。但未答之前咧，我補充講少少嘢，益下啲網友先。正話講話我哋點解會咒人哋聽股唔磅水，有水變冇水咧？就涉及嗰個金錢問題啊嘛。嗰個涉及金錢問題咧，要涉及買賣交易嘅問題咯喎。大家出門去旅行，咁你咪好興去唔同嘅地方咧。特別嗰啲遊客區啊，周圍啲攤檔啊，你咪買嘢咪多數話講價嘅。好少唔講嘅喎，因為大家明知去嗰遊客區咧，多數鋸你噶嘛。係啊，劏客係咪啊？好啦，唯一一個國家冇價講咧就係日本啦。日本啦，你一講價俾人笑嘅，佢真係戇鳩鳩傻撚咗。點解你會講價嘅？唔係佢唔賣俾你添啊！試過。唔好講到咁嚴重啦。但佢真係我傻撚咗喎。點解你會講價？會講價咧咁。日本唔興講價，完全唔興講價。呢個日本好獨特嘅文化嚟嘅，所以變咗佢你唔講價，變咗佢又唔偷工減料。所以佢又有一種好特色嘅文化。日本，我有冇涉及乜嘢咧？涉及咧就話，譬如話我有年，我就同佢哋去咗啲泰國落後國家啦，喺印度啊，特別印度嗰啲咁啦。咁印度話佢攞咗一樣嘢嚟，你知啊，跟住你架車，好似落車，咁佢咪啲人擁埋嚟佢買嘢嘅，啲靚仔嗰啲風車仔咁。我話幾個小朋友擁埋嚟，覺得全部買晒，咁啊數錢，叫我身邊人同我找數。咁我同我行去嗰啲朋友，喂，屌你講下價喎。即係佢哋認為佢哋會開大幾倍嘅。我點解要講價啫？佢屌你乜遊客區緊你老襯，我屌你咁，我有資格做老襯。同埋你要明白喎，我山長水遠好日都唔落到印度呢啲落後國家，我落到去，佢唔走嚟，佢唔乞食嚟攞錢做啲小玩具嚟賣嘢。啲窮嘅細路仔隨大赤腳，你用講咩價咧？講嚟講去都每一樣嘢都係嗰個十蚊8蚊美金，咁你買10樣8樣係咪？哇！啲靚仔幾開心啊！係咪啊？呢個咧就係話你人生咧，即係等於你聽節目，你咁難得有緣分聽我哋講節目，你又咁難得聽到有啲係你想知嘅知識。或者你同我買咗呢個樽，咪你一生人喺你係一個歷史嘅一頁嚟嘅喎。你好多朋友講我同呢個人投咗個樽1000蚊啦，咁我咪有嘢講先。有嘢講咧就係你嘅人生咧有故事講。我幾戇鳩去印度，屌你有咩買咗截條都屌你兩蚊，買咗10蚊美金，原本1蚊美金咪屌買咗10蚊美金冇講價。係咪啊？咁你都係有一個記錄嘅喎。係你啲朋友睇住你咁樣，我啲朋友睇住咩幾咁撚笨仔嚟嘅，佢都有嘢講喎，同翻嚟好多嘢都係唱嘅喎。屌你有咩幾多笨仔啦？屌你買條雪條10蚊美金，屌連1蚊嘅啫，唔撚講價喎。係咪有嘢講啊？係啊。我話你令到人哋有嘢講，或你自己有嘢講咧，嗰個就係價值嚟嘅。所以大家好多人唔明白呢個道理，同埋令到你嘅心量咧，經過呢個少少嘅訓練咧。你就習慣咗咧，係俾出嚟。好啊！今時今日仲要我開撚到聲，話屌你聽股唔磅水冇水變有水，俾嗰啲已經係好撚九流啦。即係你都冇撚咗個自動自覺啊！知唔知啊？如果你稍為有少少人性，有少少世間平衡啲嘅公平啲，開撚埋咪燈油火蠟台長讀咁撚多書，屌你啦尾係咪啊？我哋屌仲多撚咗個油麻地榕樹頭大學畢業嘅學問俾你聽到，你諗下仲唔即刻磅水，仲要開撚個聲先磅，已經屌你係咪好撚難收徒弟啊？係嘛？
明白未啊，網友？嗯，我哋睇人啊，係咪應該俾嘅錢你都唔肯俾？知識無價，大佬係嘛？所以呢個咧就今日解詳細啲，即係都叫做話喂，難得大家有緣啦！你聽到我講嘢，唔係大口氣啊！我係有身份講呢啲説話，對你啲普通人咧當頭棒喝。我自細受呢種訓練先發達嘅。嗯，講正經俾人鬧喺度撲街啦，以前講過啦，係啊，就自細受呢種訓練，錢來錢去啊嘛，錢唔去點解會嚟咧？量大係福大啊嘛，應該使嘅你都唔撚使，係咪？所以我哋就調翻轉頭啦。既然間你咁撚窮嘅，我俾50蚊你，你掟我名嚟得啦。你老母你掟1萬個人個名嚟，我俾1萬個名，有身份證就得啦。屌你老母！大撚翻去轉頭啊，係咪先？即係話你都唔撚入流啊！入唔撚到個圈子啊，簡直！屌你去打份工，過顯過肉，屌你咁樣，係咪？係嗰類人，你急機唔到自己嘅，即係咪大口氣？咪以前啲大佬頭揀馬仔，就算江湖人物收個門生啊，都要揀啊，大佬係嘛？醒唔醒目啊？忠唔忠心啊？有冇義氣啊？係咪有冇量度啊？邊咁撚簡單啊？所以你普通人娶老婆生個仔，買間樓仔，養架車仔，屌你係咪？係咪啊？睇緊用本保仔打保啊，每個月打份工嗰啲人咧，我唔係會要求。如果唔係咧，你一定要有個量度，俾得快好世界啊！真係。嗱，呢啲鐘咧繼續賣嘅，如果冇人賣咧，但我有一種遺憾嘅，到而家未有人做到出嚟咧，佢設計咗咧係我認為合格，有個藝術。但你買咗咧，你影翻張相俾我，加簽。如果你做得認為啱我心水嘅話咧，有獎品添。問下小姐啊。最緊要呢樣嘢啊。係啊，有獎品一定貴過你嗰俾1000蚊買嘅獎品。咁你會唔會回購啊？會唔會回購？會，我咪同你買翻，咪人買，同你等你賺錢咯。我有人買噶嘛。係啊，你整得靚，我即係同你登翻，喂，呢個嘢抵買喎，咁屌。係啊。係啊。你唔想話點石成金，我哋呢啲就係點石成金嘅法術啦。係，咁唔使攞石，係咪？點乜嘢都可以值錢嘅。如果香港係咁就發達啦，即係成個香港城市。係啊，瞓醒梗有錢。係啊。我不嬲大口氣㗎，後生30幾歲嗰陣時都。揾錢容易，揾女人難啊！係我口頭禪嚟㗎。慢慢真係做拿督做姑爺。屌你有乜從嚟揾唔到我啱心水女人嘛？咁啊屌宵夜咪喺度呻我同你兄弟。我屌你啊冇使錢容易，屌你揾個靚女揾個啱心水女人難。幾撚惆悵啊！淨係揾個跳 Tango 啊，同我都揾咗幾十年啦，都未能揾到啊！博士跳 Tango 呢下難嘅，你識跳咩？我唔係識跳，我識睇啫。你識睇咁，你點知會難？梗係難啦！即係我見到人跳都好似機械人咁跳到啫。咁你嗰啲跳撚到似嘅，嗰啲係未入流啦。係咯，跳得好難嘅。我講跳嗰個阿根廷 Tango。係啊，阿根廷 Tango 啊，係啊。好啦，如果你有啲30歲以內嘅女仔，識跳阿根廷 Tango 嘅，嚟打電話俾小姐啦。睇下啱唔啱跳啊？係嘛？係。難揾嘅，揾咗幾廿年。台灣我應該會揾到，但我冇時間留低啊嘛。係啊，台灣發展得唔錯，同埋台灣 Flamenco 都唔錯。一個好嘅舞伴係難揾過一個伴侶。係難過揾老婆。係啊，難過揾老婆。咁呢啲風花雪月，我哋一陣間再講啦。咁大家想問下博士啦，而家呢架即係呢個以色列打伊朗，牌面睇。伊朗係咪冇得還手啊？基本上，不過啱最新消息就係佢哋伊朗射中咗以色列一個醫院啦。你正話我問你個理由就係話佢會掟核彈。點解我唔信？點解唔信咧？講一講嚟聽啊！問個邏輯，因為琴晚哇一傳咗消息出嚟就話呢個宗教領袖哈梅內伊，我哋將會做一件事咧，就呢個世界咧敏感幾百年咁。哇！好大喎，吹到好大喎。係。咁如果你從呢個牌面睇，跟住咧就之前就整咗張相出嚟，有人摸咗個核彈啊嘛。係。就話可能
佢用咗即係個伊朗未必一個波斯話，未必，未必，唔使等到依家係咪啊？你以色列一開你拖，或者唔開拖時，你就即刻嚇，即係先下手為強，就係打下先咁樣。咁當然啦，呢個有一定嘅難度。陣間我哋再講，從個地圖睇咧，即係大家唔知即係你要樣根據啊，你根據就係睇埋地圖，睇埋地圖啊嘛，距離隔成3個國家噶嘛。咁人哋俾唔俾你過先？兩邊都咁而家個牌面睇就係唔好話牌面啦，實際上咁睇，呢個約旦啦，伊拉克啦，一路都俾你伊朗過啊嘛，唔係俾你以色列過啊嘛，甚至可能佢兜個彎出嚟就喺沙地阿拉伯嗰邊過。咁即係話你伊朗而家俾人圍攻啦。咁你圍攻，如果你又還得拖嘅，你就唔會等到依家啦，核彈係咪啊？好啦，你講完到我講兩三個亮點啦。第一，如果佢有嘅話，一早會試爆。第一 show 下 quality 俾你睇下先。係啦，會做咗一個試爆動作。第二，如果佢當而家啱啱夾硬有人送俾佢喎，唔係佢有，係有人俾佢得唔得啊？得最快啦。得。好啦，但係你唔俾佢。講你冇載體喎，你揾咩載出去咧？一係飛機，一係導彈，係咯，你喐已經殘啦，係咪先？好啦，第三，咁你要計後果喎，唔通你可以有能力可以嘭一聲有100冚核彈嘅導彈出到街咩？出唔到嘛，出到人哋一反撲，你咪成個滅族咯，消失咯。如果你有乜，你真係想學俄羅斯以前嗰啲叫斯拉夫民族啊？斯拉夫嗰個民族係奴隸民族嚟噶嘛？喺古代記唔記得啊？係嘛？佢而家又想學俄佬，普京核訛詐，噏撚住先。屌你有冇嗱？你再喐咧，我屌你有冇打核戰？你實日咧講啦，屌你！講好耐㗎啦，係咪啊？所以佢而家呢一鑊咧。佢呢班友咧，而家咪要著草咯。佢因為佢已經最近喺琴日早啲係私底下向當侵佢哋咧提咗條件啊嘛。即係佢美國佬撳停咗以色列咧，保持翻個政權喺度咧，佢可以傾嘛。但美國佬唔肯睬佢，係嘛？所以佢冇得射嘅。但係我哋唔好忘記係可以有人俾佢嘅。俾佢嘅，我鬼鬼小子屌你冇車架貨車入去大卡車去屌你乜屙尿，走撚咗去賴低個卡車點樣得？叫你攞撚咗去有核彈都得噶嘛？佢唔使自己做啊嘛，可以，但係冇載體，想有你都出唔到界，佢冇呢個能力啊！包括俄羅斯有核彈都用唔到啦而家嘅理由咧，因為佢哋美國嗰個天網咧係好厲害，你所有嗰啲發射台啊一喐。屌你咪就喐出嚟你先，有人屌你射撚咗出嚟跌撚翻落得卡拿，就自己都掉自己度係嘛？唔係講笑啊，真係，所以我就有呢個根據嘅，所以大家咧就放心。中國、俄羅斯、北朝鮮、伊朗，就算核彈你唔撚敢用，除非你倒嗰鋪成個族咧亡緊晒，知唔知啊？因為嗰陣時射你咪就係美國啊嘛。成個歐洲有核彈國家都射落去㗎啦嘛，啱嘛？係後發制人㗎啦，所以佢哋唔敢喐。最重要你唔敢喐咧，你係首先你發動戰爭係冇咗嗰個公義喺度，所以係犯眾憎。你再以為話窮兇極惡啊，似有兩件架爭我出嚟，要冇揚威你實死嘅個世界。咁係咪美國嘅公義咧？未必，因為美國利益主義者。而家好多人係反對特朗普介入嗰個衝突入邊嘅。係啊，佢係咪有公義咧？未必。但如果佢世界而家喺目前嘅形勢，有一個美國國家佢維持呢個世界嘅秩序咧，係世界需要嘅。因為有啲俾人壓迫，俾獨裁者壓迫咧，就更加痛苦啲人。呢個係我哋個人嘅睇法啦。世界都有人出嚟做羅賓漢嘅。但係博士有啲人會反駁嘅喎，而家呢波係以色列先殺制人喎，
連美國你都唔敢，最初都唔敢肯定係咪伊朗有核彈。而家你話佢有啊，甚至係話即係就快有，先揼佢。咁呢下嘢咪使用呢個即係唔係喎，因為大家唔好忘記喎，呢個哈馬斯乜齊嘢黎巴嫩咩真主黨喊埋你伊朗 back up 嘅喎，仲有個後嗰個也同埋因為你伊朗宣佈過喎，要滅族喎，幫以色列，係啊，打出嚟咯，夠證據未？嘈咩咧？你自己講話滅人族啊嘛！我等你滅我族，不如我喐手先啦，啱唔啱啊？係你講到咁盡係嘛？咪咯，冇撚錯㗎。嗱，我哋唔係立亂去話企一邊㗎。我直情喺呢啲事咧，我多數中立態度。我係睇個時局。既然間兩害權衡，呢班冚家鏟立鳩殺嚟嗰班神權佬，屌你咪清鳩佢場咯。一定有個取捨嘅。冇得話陰陽怪氣啊，企兩邊啊！我哋唔會學共產黨咁撚戇鳩企兩邊嘅，一定有立場啊！等於我喺中國都係啫嘛。我支持共產黨執政，一黨專政，目前係中國劇情需要，係咪？但咧我唔撚支持佢啲貪官污吏，同埋唔撚支持佢哋用嗰個制度咁撚戇鳩，自己捉蟲入屎忽，更加唔撚支持佢哋嗰啲咁嘅錯誤嘅觀點，係咪？屌你老母！無撚端端即係扮大哥，屌你咁樣人類命運共同體。阿習主席，你份人工得3萬幾，咁撚多國家領袖，屌你老母個個都屌咩幾廿億美金同你共同體，你揾鳩個笨柒咩？非洲總統都多撚身家過你，如果你冇貪污就啱。你老母，你有冇講笑啦？屌你媽黃毅哥仔，你搞個老細講呢啲嘢，王滬寧個撚樣。點解你集照出嚟講人類命運共同體同你老母啊？你自己睇撚晒得嗰副牌，你冇撚指意我同你睇。係。屌咩？非洲佬係丐幫子啊！個撚個國家呢個撚個有錢㗎，私人飛機啊！你老母你習近平有冇私人飛機啊？如果你有嘅係貪污，屌你老母啱唔啱先？屌你老母多撚唔嘅人同你人類命運共同體喎！你老母呢個國家成9億人，得唔撚夠2000蚊個月？你老母喺講啲咁嘅鳩噏嘢，一帶一路一學眼淚又有份，你老母而家冇啊！而家幾個國家一帶一路都出咗事。冇。你有冇你中央宣傳部啊？你搞嗰啲政治路線嗰班咁嘅老鬼啊！我唔該你老母擘大對死人眼，冇撚害老闆，唔好害我中國人。我作為中國人，你丟鳩我假啊！呢啲説話出唔到街噶嘛，係咪？你老母你一個3皮幾人工，屌你有咩？係咪？點共同體啊？同你共同體咪含著點解嗰啲丐幫國家？你老母個幾啦有錢嘅內國家，你有點解係你喺民主國家嗰啲總統老細冇錢嘅啫？屌你英國佬咪冇錢咯？冇錢㗎，真㗎，個首相出嚟做完出嚟。你睇碑啊！我自己親眼見過，即係英國以前有個副首相叫夏素婷啊嘛。係啊，嗰條高咯，嗰條翻返去泰山啊嘛。係啊，佢退休之後，我點解會見到佢咧？佢嚟喺呢個 TVBS 嗰度，即係銅鑼灣嗰度啊，拗生意啊，揸住公事包，你真係真㗎！我自己親眼，有啲差啲埋行埋，我想同佢握手㗎。有人打官司嘅。係啊，我哋高官。係啊。點解你習先生走去中亞開會？點解我哋喺呢時事呢2日？對緊要哈薩克總統，你叫人類命運共同體喎？屌你啦！佢個女都100幾億美金身家，你有冇共同體？你有冇要同佢分身家？咁樣搞法？屌你有乜唔撚襯米氣嘅？你有乜黃喺你條乜柒頭？屌你老母閪！你班共產黨員啊，呢一代啊，你老母醒少少啦，用我死人腦。你老母唔好講嘢出去俾人笑啦。嗱，我相信講共產黨員屌得多啦，我相信世界都最撚多啦。我撚我屌你班撚樣，你就屌你乜你影鳩衰我啊嘛！我中國人，係嘛？嗱，我哋整撚低我冇國籍咧，我唔撚屌你班唔家產，唔撚關我事啊嘛！嗱，你搞撚掂我通知特區政府取消我國籍，俾我俾撚翻個證件我旅遊得噶啦。屌你啦，冇你真係搞笑！人類命運共同體我單屌你啊！係咪啊？嗱，博士，我呢度我有一個好基礎嘅問題，或者好幼稚嘅問題問你先。我哋改個地圖睇過啦。圍住呢個以色列嘅4方8面，全部都係伊斯蘭國家嚟噶嘛？係啊。咁點解而家今次去打伊朗？伊朗都係即係回一個即係伊斯蘭國家啦。雖然佢係什葉派啦，點解全部而家係暗砍幫以色列？
冇人出嚟走去即係支持。邊個敢出嚟支持啊？你有個美國度，哇！你就係以色列一定及實你。咁你有個美國啊嘛，有個五眼聯盟組織啊嘛，係嘛？你咪邊個講咪衰邊個咯？同埋你自己啲中東國家知道自己個石油就嚟慢慢冇市場㗎嘛，係咪？好多代替品啊嘛，好撚蠱惑嘅嗰啲阿拉伯佬，你咁打睇歷史就知啦，整單神燈摸下玩魔術啊，呃鳩咗你錢，屌你係咪？唉，嗱，我哋整個地圖嚟，我可唔可以大家聽下？以色列喺呢度啊嘛，係啊，跟住約旦啊嘛，敍利亞啊嘛。沙地阿拉伯咁伊拉克啊嘛，佢穿過幾長啊？呢度成幾個國家，全部俾佢過喎，因為呢度我哋嗰啲俾佢攞晒制空權嘛。啊！你哋嗰啲國家邊有嗰啲咁嘅空中力量同佢對行啊？係咪都冇啦？你話為就或者你夠膽射導彈射個飛機，咪射撚翻轉頭，你咪自己拉屎上身，好撚聰明嘅，啲人冇死上嘅。咁中國嘅話同伊朗係結盟兄弟啦，係咪？你做咩啊？你兩位和平嗰時候做兄弟咯，有爛啊屌咁樣契弟咯做，關唔撚事咯。但睇唔撚到啦。嗱，有個最新嘅講法，我未肯定嘅，但係都話俾博士聽先，睇下啱唔啱。普京話俄羅斯有問過伊朗需唔需要有即係呢個幫手，伊朗拒絕咗啊！唔知呢個理由咧？唔知喎，唔好講，冇咩講理由喎嚇。有咩伊朗梗係拒絕啦？明知屌你乜北極熊邊度唔撚好彩啊！揾把口噏嗰啲。如果你真係幫我，架餐到咗啦。問我把撚咩？係咪？你明知俾人追債淋紅油，我仲話問我使唔使幫手喎？你乜淋緊紅油？唉，好撚搞笑嘅。佢哋而家啲世界，你真係得個笑字。冇咁，你而家北韓嗰啲唔使啊，唔使一講到就幫拖噶啦嘛，人都俾埋啊嘛，係咪啊？係啊。但係之前咧，俄羅斯係問過伊朗借無人機嘅。係啊，所以而家係咪幫唔幫手咧？又好搞笑呢樣嘢。借翻啲嘢俾咯，借翻兩架嗰啲 T，佢自己都唔夠用。T60幾嗰啲，佢自己都唔夠用。你提要解飛啊！屌你咪借啲貨尾俾你，倉底貨俾你啊！啊！如果俄羅斯都做得到有餘啊！係嗰班友咪點你？咪貼佢哋俾 T34嗰啲彈彈你啊！意思係大錢嗰啲。咪頭赤得埋。唉，嗱，我自己有個睇法啊，睇下博士同唔同意啊？如果唔係俄羅斯喺2022年打烏克蘭咧，今日應該唔會發展到呢個局面。嗱，我諗法係點樣咧？就係如果當其時唔打嘅話咧，伊朗有咩事嘅時候，俄羅斯係可以幫到手。最重要係變咗佢西方世界唔知你嘅實力。係啊，你一打俄烏戰爭咧，你咁咪原來二劑底嚟嘅，知唔知啊？睇到嘛，所以唔同計數法。所以普京呢次係好撚錯誤。唔係佢而家唔止自己錯啊，搞到其他累到啲兄弟。我覺得好事咯，即係呢個世界可以提早重整咯。因為中亞嗰個地區咧，呢班冚家產咧神憎鬼厭嘅。係啊。咪你而家睇到㗎，敍利亞先冧先啦。係啊，敍利亞先搞掂啦。咁你伊拉克其實都係即係冇不作為㗎啦。咁你跟住圍咗落嚟就係伊朗。咁仲有一樣嘢就要提啦。特朗普喺呢件事之前去咗沙地阿拉伯，係咪傾掂晒數先喐伊朗？梗係啦，佢哋好有勢嘅做嘢，使乜話同你爭朝夕啦？喂，我啲同學，如果啲學生聽到，唔該你盡快幫我掟啲阿拉伯文嘅祝福文咧，喺中東國家盡量掟出街流通。我有噶嘛，我有阿拉伯文，有阿拉伯文版本啊，嗰個祝福文。掟過去啦，趁而家啲人需要啊，等我哋醒下咯。好啦，嗱，第二個層面啦，呢件事發生嘅過程時間好短。我哋上個禮拜做嗰時都未打，係幾日時間，係成個伊朗嘅指揮部、軍事指揮部、情報部門、導彈，即係呢啲防空系統，幾日之內俾人一鋪炒起，仲有斬透式。將呢啲咁嘅情報部門官員身邊最高層嘅呢啲將領，全部係暗殺死。呢一個做法係咪第一樣嘢顯示喺伊朗入邊有以色列嘅內鬼，或者美國嘅內鬼？伊朗就一定有啦，因為而家大佬蒲咗上面咧，佢哋有個
將軍嚟㗎嘛，伊朗話係出嚟推翻佢個政權，接替個政權㗎嘛，即係不嬲有㗎啦。但係咧你就唔會估唔到咧，有樣嘢就話喺佢哋嗰個以色列嘅情報部門，佢哋嘅部署啊，嗰一環扣一環咧係咁連接得咁精準緊密。特別一開波嗰時嗰個調動啊、配搭啊咁精準咧，就喺世界上咧係令人哋咧係要俾幾個 like 嘅。咁咧呢一個咁嘅行動咧，亦都對一啲世界啲獨裁國家咧係有震懾作用嘅。即係話而家佢好似當咗呢個埃米內梅嗰個哈文內爾一個頭咧，好似隨時可以攞嘅。係啊，即係屌你個當係好似爭啲血滴子咁樣。係啊，屌你現代版嘅血滴子啊！係啊，喂，嗱我唔撚飛你自己當真嘛，我隨時攞你老母命啊！即係咁撚樣，即係好似真係同埋講呢個説話唔係淨係講俾哈文內爾聽嘛，講俾其他人聽。當囊中物咁撚樣喎，攞呢個頭而家知唔知啊？斬首行動，講到咁樣輕鬆嘅喎，即係差唔多。當我聽公開講，我知你行蹤喺邊撚度。係，我就懷疑一樣嘢嚇，佢哋呢班人有出國嘅，有上過航空公司，去過外國城，佢有人經過人哋一啲特別儀器咧，已經係有密碼黐緊咗佢身，變咗咧佢係去到邊度咧已經知道。有㗎。係啊，有㗎。如果你睇嗰啲特務片啦，即係有啲人話特務片唔算啊，日本片好多真嘢㗎。有啲氣味啊，係啊，氣味啊，有種氣味啊，嗰種氣味咧有傳輸作用啊。即係你行過，哇！呢度哇咁香嘅啲香水啊，咁樣你就中招。咁啊黐咗佢身，或者頭髮啊、啲毛囊度啊咁啊，已經有氣味啦，咁啊跟緊咗你。即係冇理由話過開會喺邊度全部知道曬㗎嘛。瞓緊覺嗰陣時都攞到你命喎，因為即係睇到啲早一輪佢喺敍利亞嗰度，全部啲手機爆炸，你知道佢個精準啦。call 機啊，佢係 call 機，佢哋用嗰啲 call 機爆炸啊，幾撚巴閉，厲害㗎！而且以色列唔係打一次戰爭啊嘛，你加沙度打咗成差唔多2年啦嚇，都仲有貨，咁你諗下呢個國家啊，即係人口上比例就根本冇得同伊朗比嘅。變咗佢而家咧就會影響咗啲獨裁國家咧，會喺嗰個內部安全咧更加收緊。所以我哋而家香港咧，成日有人要搞國安法啊，國家安全提醒大家係有呢個理由嘅，有劇情需要呢個理由嘅，係嘛？咁啊個驚到衝到跌緊咗落嚟，梗係驚啦，大佬！哇咁都俾你搞掂，仲有喎，佢而家講嗰個探囊取物啊，血滴子啊，地堡係90米喎，一樣美國有能力轉到落底啊！而家係以色列唔得啫嘛，係啊，270英尺啊，犀利啊，9327啊嘛，成300尺啊，落300英尺落到嘅，犀唔犀利啊？30層樓高咁滯啊！有啊，30層樓，30層樓高啊！好喎，你石屎都佔穿，唔係高過我哋呢度咯，高過我哋呢度下面咯嚇，個地堡去到咁深。因為佢係，我記得佢哋係話係兩浸嘅，一浸唔夠嘅，佢再後尾再研發多一浸咧，有續薄力啊，再行第二浸咧就到啦，再行第二浸就到。同埋佢啲彈咧係好厲害啊，無堅不摧啊！嗰啲鋼筋水泥全部當你個廢紙咧就踩落，啲火力幾撚慢啊！即係似乎而家呢種咁嘅軍事力量咧，就全世界得係美國有嘅。嗱，呢度要留一留，泄漏少少機密。我帶緊呢個嘢，就係如果因為我哋將佢嘅軍事用途變咗，而家我哋私人用緊啦，私商業用途。如果我哋行呢個波段咧，係話你喺一個屋有100幾十人嘅一個地方，係可以連灰頭髮都冇埋，就喺空間消失咗喎。就呢個系統嘅波段。原本就係咁嘅，係武器嘅。
即係你攞100幾十人喺個一層樓度，一開到最強嗰下咧，全部冇晒喎。衫褲人體骨骼啊，冚唪唥冇撚做。佢係咩咁巴閉啊？分撚解晒。哦，分解晒。就呢個啦。啊，點樣？即係而家話俾你啲秘密。由軍事用途擺咗落嚟。就呢個標波嘅能量分解咗，好撚恐怖，分解咗。喺瑞士。咁行落去而家個劇情都好簡單啫，就係你黑門羅伊投唔投降啦，投降之後點啦，係嘛？咁但係而家話撐到尾咁樣，到我哋而家做節目都仲係啊，即係我哋陣間睇新聞先，撐到尾啦。咁而家特朗普又有人問佢打定唔打啊嘛？我都唔答到你個問題喎。呢個咧，我覺得即係佢梗係要玩場大細超陰陽超啦，陰陽白骨爪啊都話佢成日搞長短棍噶啦，彈弓手啊好撚犀利噶，你都唔知邊鋪真，係咪啊？但我覺得人道主義嚟講咧，係世界要重新洗牌嘅，因為太過偏埋一邊啦。同埋你嗰啲咁嘅神權宗教咧，係禍害個世界和平噶嘛，令個人類嗰個思維咧窒稿咗。係嘛？咁博士喺嗰個語過有講過啦。嗱，你睇而家呢個局勢，就又唔係用一個世俗嘅觀點啊。你有世俗觀點，但係你就講有另外一個觀點，就係一個如果人類喺個人民文化再進步咧，就係借呢個時間咧。要嚟多一次文藝復興運動咯，再要大改革嘅宗教。所以我咪點解推廣嗰個感恩文化咁解？即係我信祖先穩陣咯。我點解我信你個神？你又整撚咗我走去喺度等審判，又唔撚知幾時冇日子喎。咪我祖先咪我成抽成撚實照撚到我喎，大佬係咪啊？揾撚陣啦，喺事後要重整噶，因為呢千幾2000年內。世界啲宗教戰爭太多啦，2/3都由宗教引起噶嘛，啱唔啱啊？係人類應該要重整噶，特別嗰個科技，如果你揾唔撚到個上帝，又揾唔撚到天使，你老母信咩？又揾唔撚到閻羅王，你老母又見唔撚到哪吒，你老母公仔又見到喺電影，搞乜撚嘢咧？又唔見唔撚到觀音係咪？屌又見唔到玉皇大帝咁撚搞啦嘛，再搞個人都會癲噶啦嘛。即係你搞啲虛無縹緲嘅虛構文化，何必咧？即係阿博士佢都認為咧，而家嗰個宗教首先要重整先，一定要重整㗎個信仰文化。你如果咪神教佬，屌你老母閪，又唔撚使納稅，屌你有冇啱啱啊？又權力咁撚大啊，知啊災，你咪仲要你老母閪，又要拜又要跪。想出埋個靈魂俾佢聽佢點，屌你老母佢聽我點係啱，我點解要聽佢點一多撚魚？你冇咗自己個獨立思考嘛？所以佛祖最犀利㗎，2000幾年前已經搞緊咗個無神論㗎啦，係你啲人唔撚用啫嘛。當然啦，後嚟佛教出嚟又俾紮神棍打呢個招牌亂撚咁搞咧，變咗耶穌教咁滯咯，係嘛？你連我有西方極樂世界天堂去啦，咁咪多撚魚啦啲係咪啊？因為佢要咁樣做先有市場啊嘛，佢變咗佢個個做代理人啊嘛。你去唔去到天堂係佢批俾你啊嘛，但你大唔大聲講啊？點解佢搞啲特權階級？你要信佛教，你要打歸於8個做歸於師傅先，起碼係咪要收封老毛先？屌你咪搞個魚鬼係咪啊？幾撚慘啊！你要話個先人唔撚使落地獄啊！唔該你磅水幾皮嘢搞個磅啲肉先。邊度知幾皮嘢？唔係我當你幾皮啦！屌你啊！唔止嗰啲係另外笨柒啦，講嗰啲係笨柒啦。正常都係幾雞嘅啫。屌你乜你死唔死啊？搞啲咁嘅遊戲嘛。你乜年話你冇犯太歲，實有得犯太歲嘅，個撚佢都話你犯太歲嘅，咁撚仆街啊嘛。冇撚搞啦！人類嘅要覺醒啊！我哋都係正式改革家啦！我哋真係正式實行。因為而家我講翻轉頭，有人問我哋你嗰個咁嘅文化，我哋而家做緊攞多啲法律意見，因為嗰個咧唔係做死人生意嘅。因為我同你我哋而家在生嘅人咧，
你會換樓喎，又換車喎。嗯。咁屌你有冇？你邊有個人諗緊個噏機自己祖先嗰個墳墓啊？嗯。冇噶，有個唔使喐你嗰檔嘢，你擺開係算數。你擺多個別墅俾佢，有多個豪宅俾佢踎下。係。你明唔明啊？係你而家噏機啊嘛，你快一笪都唔撚噏機，屌你搞咩啊？但係你好撚慘喎，因為佢個社會制度，你想噏機都唔得喎，政府俾位你噏機啊，係嘛？你乜水啊？屌你嘥撚氣，係咪先？所以好慘㗎，所以我哋咧，同埋咧，我將來做到咧係好微細嘅。起碼咧，你啲姓氏嘅人咧，我歸咗類喺埋一個位。哦，你同埋一個祖先嘅，係嘛？咁啊男女咧唔好撈齊。你唔撚夠60歲死嗰啲，我唔撚收。我保持我嗰個卡士喺度嘛。我做名牌嘅死嗰啲咁嘅文化生意啊嘛。我人哋平嘅唔該你幫襯嗰度。你最好拎去政府度，唔撚使揾我啊！你冇錢我嚟，我免費同你做喎。你咪同你擺喺政府度咯。係。而家你哋網友有㗎，如果你哋啲網友聽見話有人死咗冇人執葬，你快啲通知小姐。我哋有筆基金喺度係幫人搞呢啲㗎。係啊，因為好多人樂意㗎，幫人買棺材啊，幫人執葬啊。我仲埋叫啲學生幫你連埋傾添，免費嘅，全部免費。係啊，我哋當慈善工作做㗎，一個功德嚟㗎嘛。或者係有機會幫到人哋。以前都係啦，我哋中國人好興㗎，特別喺嗰個文武廟啊、荷里活嗰啲，唔係嗰個咩啊，保良局嗰啲啊，中英前四社都係㗎，鎮官㗎，好中意送棺材俾人㗎，幫人執葬。佢係陰德嚟㗎嘛。係啊，如果網友啊，你話收到有啲先人，有啲朋友親戚真係冇錢嘅，真係又冇後人同佢執葬嘅，你通知我哋小姐，我哋免費嘅，免費嘅。咁啊，你網友捐啲錢嚟俾我飲茶嗰啲，我哋咪即係免費去買副棺材送俾佢咯，係嘛？大家做好事咯。我成日想做都做唔到乜滯喎，送棺材。咁撚古怪屈又係嘛？有啲紙棺材好靚㗎，好實淨。有啲人講過啦，係。好靚好靚好實淨，又環保又靚，跟住同你做埋晒成套魚鬼去火化埋，搞掂埋教你點樣擺咯，去政府留位。咁嗱，呢個即係局勢嘅發展咧，咁啊，大家我睇埋呢幾日啦。從中國角度嚟講咧，今次呢個即係咁嘅局勢嘅發展咧，有啲咩啟示咧？中國由俄烏戰爭開始，佢到而家冇咗世界嘅公信力㗎啦。由俄烏戰爭一開始，中國搞兩頭蛇，冇表態，已經世界冇人殺算，過唔到關嘛佢，係嘛？呢啲成個係嗰啲咁嘅寶藥黨古惑仔文化嘅表現嘛，係咪？冇啊！呢代領導人唔係政治家嚟噶嘛，係嘛？你呢代咁嘅領導人，你點去發展國家咧？你點樣行出去國際舞台咧？唔識進退兩個字啫，唔識進退講撚完啦。做政治家最緊識進退啊嘛，冇得抽水搏懵㗎人生，係嘛？喂，但係如果早知就唔係伊朗，即係唔會同伊朗黐埋一齊嘅咯喎。屌你早要學撚住普京唔打得啦。係啊。邊度講咁撚多？2022年呢個北京奧運會嗰陣時已經同佢講啊，唔好打係嘛？屌你嗰個巴利亞都唔可以俾有啦，克里米亞咪啊？呢啲唔仗唔打得噶嘛？點解你普京咪冇地方？你應該你習近平你共產黨話咩？屌你啊大哥唔撚使打嘅，你 call 撚曬你嗰啲俄羅斯人翻嚟啦！我點樣同你幫你發展啦？點樣建設啦？你咁撚多地方夠用啊嘛？你咪冇地啊嘛？係嘛？呢個你先至叫和平使者啊嘛！你老母做咩啊？你有權力又唔識用，點解淨係用啲權力恰鳩自己同胞？屌你乜當香港人係仇人？屌你咁點搞啫？呢咁嘅思維仲唔撚閪多個例啊！我一早批撚咗佢哋做乞衣噶嘛，啲所謂做政治家都咁撚容易咩？習先生屌咩照個樣啊，屙督尿。鄧小平有啲氣魄，真㗎，毛澤東都得啊，雖然毛澤東戇鳩啲啫，晚年，但我都有個理想嘅後生，係咪先？
係咪？而家呢一代不如一代，一蟹不如蟹，胡耀邦都唔撚得啊！你胡耀邦出嚟講嘢，屌你喐手一腳，屌你咁講乜撚嘢喎撚樣？趙章又係，屌乜趙章個心冇撚毒噶嘛？明知你個年紀咧，你係切位噶啦，你老母再害一鑊，屌乜自己齊早上去做黨總書記，咪衰緊咗落嚟咯。我傳説當年佢都即係批評過胡耀邦嘅，先做到黨總書記。唔係咯，爭年紀啊嘛，排咗輪都去做啦。呢啲咁嘅柒頭，我睇佢哋唔起啊。江澤民翻嚟好啲啦，屌你係咪？揚州佬，屌你啦！悶聲發大財啊！最記得呢句説話，唔係呢句説話真係好啱用。係啊！喂，如果你話當年，即係呢個2022年悶聲發大財，唔黐埋普京嗰度啊，咁今日呢個局面又完全唔同晒啦，完全唔同晒啦。因為佢都叫做有知識分子啊嘛，江澤民，係嘛？不過你阿博士又令我諗起一樣嘢喎，香港係而家搞咗一個國際調解中心喎。咁呢個調解中心係咪可以用嚟調解下而家世界局勢啲紛爭？哦，咁你咪調解下嗰啲咁嘅豪門爭產案啊！你諗下啱啱四哥嗰個兒仔又話唔知條女又話嗌交又收檔又要講數啊咁咩咩？我睇到啲花邊新聞話周秀娜有份啊，你咪都同佢出去做仲裁咯。調埋嗰個調解中心嚟㗎，咪調解中心咯。婆媳啊糾紛啊，咪喺你個調解中心咯。你而家你香港最好搞啲咁嘅棟篤笑，搞笑談就最撚好噶啦。係咪正經嘢搞唔到嘛？呢班友。呢一個特首出嚟俾人嚟學溝女喎，屌你有冇搞經濟喎？識溝女就得喎，咁你唔笑鳩死啦係咪啊？佢講到好 high 啊！鳩唔搭白係咪啊？嘥撚氣撚都噏乜撚嘅。陳國基啲可以做棟篤笑㗎，有潛質㗎佢。係陣間係啊，陣間再講。咁但係新聞咧就覺得就比較特別啲啦，就係呢個聯邦調查局咧，美國聯邦調查局咧最近就嗰個一啲嘅解密嘅檔案就話咧，中國喺2022年嘅總統選舉嘅時候咧，曾經透過假嘅電郵咧，即係去干擾咗美國嗰個嘅選舉。咁大家記得啦，嗰個選舉係阿拜登贏咗噶嘛。咁我哋就唔係淨係講呢單嘢，上個禮拜我提到啦。就係關於嗰個肺炎嗰個索償啦，仲有而家今次呢個伊朗嘅事件咧，有傳就即係嗰個3架飛機喺中國嘅領土起飛去咗呢個伊朗國境。而家呢啲會唔會聚集起上嚟？就係遲啲就喺就呢啲問題向呢個中國施壓或者即係索償咧？美國佬搞你唔需要搞咁多價錢問題嘅。佢講呢啲嘢俾佢國民聽嘅啫，都係當花邊新聞。如果佢喐你大撚把機會喐你，真㗎，佢使還手揾啲嘢撩鳩你啊，啲揼柒你啦，係嘛？係咪先？咁呢個就係因為你中國喺外交上咁撚弱雞，人哋咪揾啲嘢，驚啲人唔記得你衰撚格，咪揾啲嘢講下咯。佢都唔係主流思上嚟，即係揾啲嘢講下。提醒下，嗱呢個乞衣嚟嘅又係咁樣樣咯，係咪呢個邪惡軸心嘅國家嚟咁咯？係嘛？咁你又製造咁撚多藉口俾佢講係嘛？咁你中國人可以講撚翻佢喎，咁大家鬥講啫嘛，係咪啊？言論自由咁咪佢又會講，你又嚟講。咁咪如果我哋中國戇鳩部同佢鬥講，又唔會講輸俾佢喎，係咪真㗎？呢個係啊，我哋中國戇鳩部撚叻㗎，打撚埋嚟講咪可以，係嘛？但係而家中國唔敢駁嘴乜滯喎，係啊，因為佢嗰個中美貿易咧談判嗰啲希望談一掂啊嘛，所以屌你冇美國多嘢講啊，你唔敢駁啊？唔敢駁，佢驚駁撚彎咗啊嘛，而家又話 OK 啊咁啊，係咪？幾撚殘幾撚惆悵啊？係啊，咁啊仲有嗰個抖 TikTok 嗰度都仲繼續俾期你啦，佢就係咁樣先犀利嚟，佢啲吊鹽水手法，你老母你真係唔知進退失據等你。你乜進定退咪而家？你害㗎，搞政治搞到，但係佢攞咗主動啊嘛。而家係美國人攞咗主動權，咁你中國有冇資格攞主動權咧？我計唔到有籌碼攞主動權。咁你唔出去同人去即係撐咪冇問題咯？唔係啊，你攞唔到主動權啊，同美國，因為呢個世界始終都係講實力，一句講得晒，講實力係唔撚簡單。
啊！等於大家鬥唔撚做嘢一年啦，咁你老母你好多人陪我唔到啊，大佬！梗係啦，屌你老母，鬥唔做嘢一年喎！屌你老母點咩公流會啊？一係啊撚樣都講實力㗎，你冇撚得牙撚擦認屎認屁嘅僆仔，你打份工揾食你就揾食。你老母你又聽我哋街頭巷俾啦，揾撚多兩個先咧，你好撚彩嘅，俾啲 tips 你，咁咪你輸撚死你係咪？係啊，尤其是嗱，你喺如果有提到啦。咁嘅局勢有錢揾嘅，你話你應承過講啲俾大家聽喎。下次講呢一節差唔多啦，留翻下次講。好。睇下先。阿周太啦，周太過嚟坐啊！係啊，周太過嚟坐啊！